啊你啊，唔好走啊！我哋仲有機會㗎。曾經有一件好完美嘅作品出現喺我面前，但係我冇好好珍惜佢，直至冇咗先至後悔莫及。塵世間最痛苦嘅事莫過於此。如果唔好如果啦，發生咗嘅嘢你點補救都冇用㗎啦。但係幼稚園聽日就要佈置活動啦，啲氣球一扭就爆，你幫我啊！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繼續吹。你想學，不如等我教你啦。側邊啲氣球公仔好靚啊，我係咪都可以學識整㗎？係咯，係咪好複雜、好難學識㗎？哦，其實咧扭氣球咧一啲都唔複雜㗎。學識咗之後，仲可以扭唔同嘅嘢，扭出嚟嘅嘢更加係千變萬化㗎。例如咧係我哋成日見到嘅氣球狗啦、花手環啦、劍啦，甚至複雜嘅好似我哋扭學生公仔都可以㗎。我等唔切啦，快啲教我哋啊！好啊，咁不如我哋就由簡單嘅開始學起啦。等我教你哋扭氣球花先啦。我哋咧通常攞嚟扭嘅氣球叫做260嘅氣球。我哋咧可以用氣球泵脹佢之後，然後打一個結。我哋泵脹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兩隻手指拍埋去波嘴嗰度，然後咧我哋一陣間會用波嘴繞住我哋隻手指一個圈，然後咧我哋兩隻手指就可以褪翻出嚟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撳住個結，然後咧另一隻手揸住波嘴拉翻出嚟。咁我哋個結就打完啦。咦，個結好似好難打喎。哦，有時咧我哋打結嘅時候會覺得好難，係因為我哋嘅波嘴唔夠長俾我哋打結啊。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喺打結之前將我哋嘅氣球放一啖氣，然後咧就可以將我哋嘅波嘴延長，咁咧就可以方便我哋打結啦。打結我就識啊，但係我每次一扭佢，佢就爆，可以點做啊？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咧就可以喺打完結之後，幫氣球咧放鬆佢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喺氣球唔同嘅部分咧撳一撳鬆佢。一陣間你扭嘅時候就冇咁容易爆㗎啦。唔怪之得我每次一扭佢，佢就爆啦。原來咁簡單嘅嘢都有啲學問㗎喎。係咧，我揀好咗我朵花嘅顏色咯喎，我哋快啲開始啦。好啊，我哋充完氣打埋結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扭我哋嘅氣球花啦。我哋咧可以先將氣球對接，大概係我哋虎口嘅大細，然後另一隻手就扭3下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將波嘴夾住，另一隻手就扭埋佢哋一齊啦。我哋一陣間咧會將氣球擘開佢，然後咧將波嘴放喺對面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扭第2瓣嘅花瓣啦。一樣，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嘅氣球咧對接先，大概都係我哋虎口嘅大細，然後扭3下，然後就將佢哋扭埋一齊啦。咁就完成咗第2瓣嘅花瓣啦。我哋一陣間將第2瓣嘅花瓣重複4次，就會得出我哋6瓣嘅氣球花啦。完成咗我哋嘅氣球花瓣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扭我哋嘅氣球花徑啦。我哋可以攞出一條已經泵好嘅160青綠色或者綠色。我哋咧可以將我哋嘅氣球花嘴拉好，跟住咧一陣間卡落去入邊，然後移到去中間嘅位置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波嘴繞住我哋其中一個嘅花瓣一個圈，然後喺中間放手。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扭我哋嘅花葉啦。喺適當嘅位置，我哋咧扭3個圈，然後咧我哋咧就將其中一邊對接佢，都係咧扭3下。然後咧將佢扭埋一齊，我哋咧重複呢個嘅花葉步驟1次，扭3下，然後咧扭埋佢一齊，將佢調整一下先。
我哋花嘅雛形就完成啦。完成咗我哋嘅氣球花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做我哋嘅花心啦。我咧就揀咗黃色做氣球嘅花心。我哋咧可以攞一條260嘅黃色，然後咧用我哋嘅氣球泵一啖氣落去。咁咧我哋咧千祈咧唔好打結住喎，我哋咧要將佢放到我哋適當嘅大細。咁咧我就認為呢個嘅大細好適合我嘅花做花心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氣球打結。呢個時候未完㗎，如果我哋想我哋嘅花心更加圓潤嘅時候，我哋就應該要打2個嘅平結落去。首先係第一個，我哋咧就拉實佢啦。然後我哋重複以上步驟多一次。咁我哋嘅花心就完成啦。咁我哋可以攞返我哋嘅氣球花出嚟啦。呢度咧嘅花心會有2個嘅尾巴，我哋兩邊咧都翹落去我哋嘅氣球花入邊。翹好之後，我哋調整下先。呢度咧會有條黃色嘅尾巴，我哋咧可以用膠剪剪咗佢。然後咧，剩餘嘅波嘴，我哋可以打一個同我哋一開頭打嘅結一樣，將佢綁實。然後就收喺其中一個嘅花瓣入邊。擰返去正面，我哋嘅氣球花就完成啦。除咗花之外，我哋仲有冇其他嘢可以整俾小朋友㗎？咁就不如等我教你扭氣球劍啦。首先，我哋揀咗一條你中意嘅顏色，然後攞出我哋嘅氣球泵。今次泵氣有一啲小技巧。首先就係我哋會預剩低3隻手指嘅闊度係唔充氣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泵氣啦。跟住我哋打結。如果呢個時候你覺得氣球好緊，你可以撳一撳佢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扭我哋嘅氣球啦。我哋預3隻手指嘅闊度扭一個小波波，然後我哋會大概扭2.5隻手掌嘅闊度，成為佢嘅劍柄。我哋對接佢，然後扭埋一齊。然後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扭唔同嘅小波波。扭完之後，我哋就將呢個嘅氣球環結抹開佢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嘅氣球尾部攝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氣球仲係彎嘅，我哋可以拉一拉直佢。咁我哋嘅氣球劍就完成啦。唉，搞乜啊？件事都解決咗啦，仲咁苦惱做咩啫？你睇下我扭成咁樣，幼稚園啲小朋友都唔知會唔會唔中意。放心啦，我相信你只要俾心機扭，佢哋一定感受到㗎。冇錯啦，仲有咁多時間，練習多啲一定得嘅。Practice makes perfect。嗱，我哋咧就可以咧，如果扭多幾個咁可能。